咁就去到呢一條啦，佢就話啦，個 demand curve 係一條直線嚟嘅，然之後咧個價錢跌咗，由5蚊跌去4蚊，然之後個 total expenditure 就唔變，咁你就可以諗到點解價錢跌，但係 total expenditure 唔變咧？咁 total expenditure 就等於 P 乘 Q 啦，即係 price 乘呢個 quantity transacted 啦。咁佢哋有呢個結果就係因為佢個 demand 係 unitarily elastic demand 啦，所以 percentage decrease in price 係等於 percentage increase in quantity transacted。咁最後呢個 total expenditure 就冇變到啦。咁正常你會諗 unitarily elastic demand 唔係一條曲線嚟嘅咩？咁樣噶嘛，即係咁樣噶嘛，係一條曲線嚟噶嘛。但係點解佢會話係直線咧？咁直線即係呢一條係唔啱嘅咯喎。咁我哋就要首先畫翻條直線嘅 demand curve 出嚟先，即係直線嘅 demand curve 啦。咁如果大家記得咧 midpoint 咧就喺呢度 midpoint 嘅話 ED 係等於1嘅，而個價錢越高，即係呢一忽啦，就係 ED 係大過1，即係個 demand 係 elastic 嘅，而價錢低過 midpoint 嗰一忽咧，就係 ED 細過1嘅。因為咧，大家記得，如果記得嗰個 ED elasticity of demand 嗰啲原因咧，有一個原因就係話 proportion of income 嘅，即係如果嗰樣物品個價錢越高，佔你收入越高嘅話，你就會 more elastic 嘅。即係例如可能一層樓嘅話，加10%，即係可能加咗幾十萬㗎咯喎，所以你就會傾向就可能唔買啦，就或者買其他替代品啦。但係如果可能係一支豉油嘅話咧，你豉油你加10%都可能加幾蚊，所以都唔會差好遠，所以你就個需求彈性就會比較低啦。咁點樣先可以 P 跌喺呢條直線嗰度個 total expenditure 唔變咧？就係要個 price range 個 ED 係1啊嘛，因為 ED 係講緊個 price range 啊嘛。咁如果個 price 原本佢係幾多啊？睇下先，佢係5蚊嘅，原本呢度係5蚊，佢就買咁多件，而家跌咗4蚊，佢就買咁多件。咁我當原本可能買4件嘅，咁就20蚊啦，5、4中20，個 total expenditure 就20。而家跌咗啦4蚊，咁佢就買5件，咁都係20喎。佢係一定要穿過呢個 midpoint 嘅，即係譬如呢度 ED 係多啲，呢度 ED 係少啲，跟住溝埋平均翻咧就變翻1，又或者直接喺個 midpoint 度個 ED 都係1。OK， 咁嘅話咧就可以總結到個 midpoint 其實係個 total revenue 最高嘅。midpoint 就係個 total revenue of 嗰個最高啦。咁而家穿過咗個 midpoint， 落咗去 ED 細過1喎，嗰個 range 嗰度喎。跟住佢話，如果個價錢再跌，即係由4蚊跌咗去3蚊，即係離個 midpoint 再遠啲啦，係咪先？而家即係可能而家就買6嚿，咁就6、3、1、18㗎咯喎。咁18係細過20，所以其實咧個 total expenditure 就係會 decrease 嘅，因為離個 midpoint 越遠啊嘛，midpoint 就係嗰個 total expenditure 最高。